嗱，咁啊，今日好開心啦，又可以同 RubberBand 傾偈啦。咁其實咧，同佢哋都做過好幾次嘅訪問啦。咁啊，今次咧主要就係嚟緊出年啦，好快脆會有一個美加嘅 tour 啦。咁都想同佢哋傾下有關於呢個內容嘅。咁但係呢個時候咧，梗係要歡迎佢哋先啦。Hello！Hello，Mary 你好。Hello，係啦，咁我見到咧，即係鏡頭，我由呢邊數過去啦，咁有阿黎媽啦，有龍豪啦，有阿偉啦，有阿靜啦，咁樣吓。咁嗱，OK，咁我成年咯喎，2025年，我知道你哋今年其實都好忙啊，又周圍去啦，又做咗好多唔同嘅演出啦，咁其實或者睇翻2025年裏邊，你哋幾位嘅成員有啲咩最難忘嘅事情咧？可唔可以分別講下？我講先啦。25好啊。年就難忘，我就兩樣嘢貪心啲，一就係我哋都叫做喺呢一刻啦，我哋都做起我哋嘅第 K 呢隻碟嘅所有嘢啦。咁就呢一個係好開心嘅。另外，因為其實醖釀已經由上年開始醖釀㗎啦，寫歌啊咁啊，今年能夠真真正正完成就係今年年尾嘅事啦。係。咁另外就係我哋開始咗我哋嘅第二次 World Tour 啦，咁就可以都係翻去我哋已經翻咗去倫敦啦、嗯。Manchester 啦、台北啦，同埋北美啦，嚟緊北美啦，去見翻啲熟悉嘅面孔咁樣咯。咁呢兩樣嘢係最開心嘅今年。咁啊，即係工作上面其實都好充實啦。我知道你哋今年吓，咁我諗呢個就係黎媽嘅諗法啦。咁啊，六咧，你今年最難忘嘅係乜嘢啊？如果黎媽講嗰啲 band 嗰啲，講翻自己嘅，咁我自己幾難忘嘅年頭報嗰個10K 馬拉松，跑到啊。一個自己幾理想嘅成績，因為係。真係有俾心機練，係舊年年尾，咁啊好開心嘅衝線嗰刻，即係又冇喊喎，但係就係好覺得哇，真係做到啦，好開心，因為我細個係跑步白痴嚟嘅，即係好抗拒呢種運動長跑呢樣嗯。嘢。咁你慢慢慢慢有朋友一齊同你一齊練咧，咁年頭嗰陣時做到呢件事係好，即係好開心嘅，即係你有啲目標俾到自己。尤其我哋去到呢個年紀，開始就有啲中年危機，就靠呢啲去 support 住自己，每一步每一步。咁嗰朝早跑到嗰個，其實個成績都唔係話特別快嘅，只不過即係同自己講啊，可唔可以10K 60分鐘內完成，即係1小時內完成，咁即係完成到呢個目標。之前就試過衰咗嘅，咁所以就真係經過幾次失敗之後，咁你成功咗就係一件咁純粹開心，係咯係啊係咯，一件咁嘅開心嘅事咯。另一個係。難忘就係咩咯？去完我哋一齊去完做咗英國嗰 tour 之後，第一次我就即係同大家分道揚鑣，我就去咗法國旅行咯。咁我都之前都未去過法國嘅，咁去法國旅行又幾開心嘅一件事咯，係咯。之前同埋太太嘅喎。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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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有冇啲好浪漫嘅時刻啊？咁。浪漫時刻啊，其實我都唔係呢個好浪漫嘅人，但係其實有時你去到即係可能又中意睇電影啦，咁你見嗯。到嗰啲鐵塔唔係第一日就見到嘅，即係唔會話我嗰啲啊拎住個朝聖啊咩打卡，咁我哋係即係去到巴黎2、3日之後先至慢慢即係踩下單車咁，去到黃昏嘅時候先見到個鐵塔喺自己前面，咁其實嗰個 moment 就係嗰啲真係浪漫咯，即係我諗嗰個浪漫唔係話即係兩個人即係心心冧冧豬嗰啲，而係大家都覺得哇呢個美景係就係嗰個 moment 嘅一瞬間，即係我反而中意嗰啲咯。咁但係都承認係因為好從小中意睇電影，咁你突然間啊。嗰啲真嘢喺你面前出現。即係呢啲就好似我哋之前啱啱喺台北唱嗰個《旅行的意義》嗰啲歌詞，其實有時會俾啲電影啊、書本啊耳濡目染，就當真係喺你面前嘅時候，係有一種衝擊嘅，係咯。我諗如果話浪漫係嗰樣咯，係咯。我一路聽你嘅即係形容你呢個法國之旅嘅時候咧，淨係踩住單車見到鐵塔咧，已經好電影感啊！嗰個感覺係係啊，可以，跟住又佢已經可以係，構思古仔。同埋佢啲單車係電動啊嘛，又係啱我哋呢啲捱唔到好多嘅人啊，幾好貴啲啫，不過喎。係啊。OK OK，咁阿偉咧。誒，我分享下對 band 先啦。好。誒，其實工作上啦，樂隊上面咧，其實好開心，即係再一次
做一個巡迴演出啦。因為其實到而家我都覺得係一件好夢幻嘅事嚟嘅，即係以前嗯即係所謂嘅世界巡演係，哇！佢好似距離我哋好遙遠，即係竟然今年可以開到第二次咁樣，嗯而係又見翻好多嘅樂迷聽眾啦。咁好深刻喺倫敦嗰站，就係我哋係一個好有歷史超過100年。嘅地方，超過100年係 Palladium 叫做嘅劇院嗰度去做呢個音樂會，我覺得成件事真係好夢幻，因為你睇翻佢個 list 咧，佢喺嗰度開過show 嘅人咧，係其實過去即係可能100年內嘅即係音樂巨人嚟嘅，全部都係啲好大嘅名詞嚟，咁即係有幸能夠喺嗰度 Yeah. 辦到我哋嘅音樂會係，我覺得唉，真係好感恩啊！我自己真係覺得。咁另外自身咧，今年有兩個音樂會係好開心睇到嗯喺一個喺香港咯，我睇咗我覺得好出色嘅音樂會啦，盧冠廷先生嘅紅館演唱會。即係哇！即係嗰個感動同埋嗰個回甘，其實我到而家都仲有喺度嘅，嗯係啊，即係嗯好犀利。第二個音樂會就係去咗澳門睇林憶蓮咯，嗯即係呢兩個音樂會係哇！我覺得即係我睇完我都自己首先好感動啦，第二就係覺得哇好自豪啊！即係我覺得喺香港哇有兩個咁犀利嘅人做到兩個咁出色嘅音樂會，嗯所以今年好正嘅一件事咯，係。嗯，咁但係呢兩位歌手嘅音樂會，你以前有冇睇過㗎？係啊，其實我係追咗阿盧盧先生好多年嘅，咁啊，就我記得第演唱會係之前睇過一次啦。嗯咁今次嗰個震撼真係好犀利。今次係即係無論喺嗰個音樂啦，喺嗰個唱嗰方面嘅演繹咧，我覺得真係已經去到一個升華到一個地步，係即係。我真係唔可以用語言去形容咯，但係我就覺得真係哇，即係佢係我個即係目標啊！如果做音樂去做到咁樣，係真係好犀利，我覺得係。嗯，OK。多謝。咁同埋可能即係唔同階段去睇一啲歌手嘅音樂會嘅時候，其實因為自己嘅成長或者一啲嘅歌俾係自己嘅感冇錯，覺唔同，嗰個體會又係唔同嘅。係啊，所以我建議如果呢兩位歌手有機會嚟加拿大開 show 咧，我唔知會唔會，即係大家唔好錯過呢個 show。係啊，我哋梗係想啦，但係佢哋嚟唔一流，嚟咧？真係一流，係我都希望有機會可以唔好睇到嚇。羨慕我哋。係啦，OK，好。咁啊，問下阿正先，阿正呢一年忙啲咩，或者有啲咩特別即係深刻嘅咧？冇乜嘢忙啊，但係深阿 V 即刻望過嚟。深刻咧難忘嘅一件事咧，我諗都係英國，因為我有個小學同學上咗台同我哋一齊 jam，嗯咁嗰件事又幾夢幻嘅，對我嚟嗯講。咁呢位即係呢位朋友2年前我哋去英國咧，佢就下低睇嘅。今年咧佢就喺台度同我哋一齊玩咗一首歌。啊，咁係咯，呢個就對我嚟講好難忘。即係好似一個 reunion。係啊，因為佢係開頭，即係我點解中意有啲 rock music 啊，同埋點解彈吉他就係因為佢啊嘛。咁而哦，家隔咗30幾年、40年就翻埋一齊，係啊，啊我哋有隊 band 嘅嗰陣時都啊咁係啦。咁呢樣最難忘咯。仲有最難忘就係乜？仲有最難忘一件事就係今年年中比較靜，我哋隊 band 好似真係未試過咁靜。咁希望嗯係個市出年就會好翻啲啦。係咯，嗯多，OK，好啊，多翻啲嘢。因係。為嗰個咁你靜係有啲驚嘅，極靜到我諗唔係淨係我一個，我哋4個都有啲彷徨嘅心態。咁就唉點算咧？係咪嗯係咪我哋啲歌唔夠好啊？因為點樣咧？或者點樣？或者我哋係咯要出去，所以做一首歌叫 Outlaw 係 HK 落啊。花手。啱到 BC。呢
個係咪喺嗰段時間即係有感而發嘅咧？其實呢首歌其實唔係，我哋舊年做嘅嗰首歌，嚇咁就係，OK，今即係講咗即係今年嘅一啲大家嘅一啲睇法啦，或者一啲唔同嘅感受啦咁啊，其實頭先我聽阿黎媽講咧，你哋個 K 碟已經搞掂咗啦。咁其實會係諗住幾時出啊？未係搞掂，我未其實搞掂咩？錄嘅部分錄嘅部分就應該錄晒㗎啦，仲有仲差咩嘅？哦，梗係有爭啦，唔好鬧交，係啦誒，K 百零幾個有其實有其實我有未爭我係爭少少係啦嘢，少少未和音同埋有啲後期嘅工作啦，最重要係係係我記得啦，因為我個部分我 solo 啊，即係我喺隻碟裏邊嘅部分我 solo，所以 OK 我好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好衝擊嘅，你明唔明？哈哈即係唔使，OK，再好似放低一件事咁樣樣咯。係即係點咁，但係仲有下年出啦，下年出啦，應該如無意外。其實anyway 都要呢一兩個月內完成晒㗎啦。咁我哋都 schedule 應該係下年會出嘅。咁可能繼續派下歌先啦。我哋做咗12隻歌，咁今年都係淨係派咗幾隻啫嘛。希望下年可以派多幾隻先至出碟啦咁樣。OK 好，係啊。係咁，其實今年仲派唔派歌㗎？其實本來想嘅，但係即係你都知，啱啱香港發生咗事啦。咁即係我諗嗰個氣氛啦，我哋都唔想話我哋都自己hold 先嘅。即係有好多譬如話 schedule 嘅嘢，我哋都因應翻社會而家氣氛，我哋都 hold 住先。OK，咁所以即係出碟就係出年即係 Rubber 嘅一個好大嘅計劃啦，因為會有好多12首嘅歌曲你哋會聽到啦。咁但係除此之外，仲有啲咩嘅計劃添咧？出年希望即係而家希望醞釀有冇即係自己嘅 show 咯。咁我哋今年都 tour 啦，咁tour 到下年嘅1月尾啦。咁如果有剩嘅時間可以喺香港開到自己嘅 show 係最好啦。但係呢個都係我哋都係醞釀嘅階段啦，籌備即係將來嘅階段啦，而家係。OK，嗱咁嚟緊好快脆，即係講緊出年嘅計劃，即係香港希望可以有 show 啦。咁但係北美就會有 show 啦，係咪？咁1月就會開始啦。咁有幾個唔同嘅城市嘅，咁當中包括咗溫哥華呢一度。其實今次揀呢幾個城市有冇特別嘅原因咧？係咪即係有啲地方去過又想再翻嚟啊？定係點樣咧？我諗溫哥華多倫多就呢個好肯定，我哋都會再翻嚟嘅，因為即係熟悉嘅面孔多啦，朋友多啦，又或者即係我諗相對地聽眾比較集中嘅兩個地方啦，係啦。咁至於 New York 同 San Fran，我哋上次去過 LA 啦，咁 San Fran，因為我哋聽聞即係華人都多噶嘛，咁我哋都想試下啦。我諗主辦都係想我哋試下喺嗰度即係嘅嗰個反應係點啊？感覺係點啊？咁我諗至於 New York 我大家都私心嚟嘅，好想去我未去過 New York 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如果於工作於娛樂可以喺嗰度做完嘢之後，可以去嗰度 stay behind 睇下，即係一個呢個係私心嚟嘅，我覺得。哦，唔怪得啦，即係所以係咁嘅原因，所以你哋個 tour 咧就先三藩市，跟住溫哥華，跟住多倫多，最後先 New York，係咪咁解啊？係有條路線係咁樣係啊，但係都唔係我哋決定嘅，我哋都係被韓分嘅，我哋都係步兵嚟。OK，我以為特登哇，大家都想留 New York，咁所以咧最後先至做 New York 啦，咁樣添。唔係即係譬如話，即係唔係你喺度我哋講啦，即係上次我哋響尾站就係 Vancouver，咁我哋都得到一個好好嘅完 show 之後探朋友嘅好正嘅一個時光，因為個別都留好耐，即係留咗4-5日都有咁樣。咁其實即係體驗下朋友移民咗嚟呢邊嘅生活係點樣，咁即係嗰陣時都幾感覺到嗰個節奏係幾舒服嘅，係咯。咁所以即係如果個尾站擺翻溫哥華，又係好似之前我哋幾次嚟溫哥華，即係等於嗰陣時 Fairchild 邀請我哋嚟嘅時候，我哋都有種即係有種好老朋友相見嘅感覺咯。咁今次擺翻喺 New York，咁即係阿偉話齋，其實都係我哋都要跟翻主辦嗰個籌備嗰個路線圖啦。咁但係即係咁變相另一種體驗咯。即係你喺 New York 就大家都唔係咁多個 ，even 我都未去過 New York，咁都可以見識下咁樣咯，去嗰邊。係啊，好玩嘅 New York 都。咁嗱4個唔同嘅城市啦，咁你哋會唔會有唔同嘅 set list 啊？定係基本一樣，然之後再有某一啲部分係因應住當地而有一啲嘅調整咧？我諗最想有兩樣嘢，有啲希望做到有啲唔同嘅，同之前台北
站同埋 UK 站，就係咩咧？就係有一個就係嗰個我哋可能會揾一啲歌去揾一啲我哋嘅喜歡嘅前輩嘅歌去同我哋某啲自己嘅作品去做一啲扣連啦。即係個意思就係可能啱啱台北個例子就係我哋用旅行的意義，即係陳綺貞嘅旅行的意義去同我哋嘅 Be Right Back 去做一個少少嘅 crossover 咁樣啦，即係啦呼應啦，呼應係啦。咁另外一個想做嘅，咁呢個就北美嗰幾站我哋都好老實未諗嘅，但係都想係有啲有意思嘅歌咯，即係英文又得，國語又得，粵語都得，我哋喺度腦裏邊盤算緊。咁另外一個特別嘅點知就係希望真係可以剩低嘅時間咧，即係我哋忙埋12至14號嗰個喺10月呢3場 show 之後，其實個精力就會去翻做碟同埋北美站嘅 tour。咁我哋頭先咪講到做新歌嘅，其實都想嘗試放到一啲新歌落去。咁嗰啲新歌香港就可能掹掹緊係，即係差唔多時間咯，係啦，派嘅時間可能係1月嘅時候派，咁咪變到大家都聽到，咁幾開心嘅件事可以。其實exactly 舊年響溫哥華同埋多倫多，我哋就係嗰隻不如散步就係喺加拿大做咗首唱，係啊，都好開心嘅嗰個。我哋有戰經嘅，戰戰兢兢嘅，因為我哋練嘅歌突然間，要有隻新歌要 bear in mind，要喺個 rundown 度，但係見到大家反應係覺得好開心，即係令到有個首唱係喺加拿大咁樣做到，咁可能呢個傳統可能今次都有機會會延續翻，都未定。咁但係都要睇翻嗰個練歌個時間啦，大家係啦，大家嗰個編排啊咁樣咯，係咯。係唔緊要，呢個到時可以俾啲 surprise 大家嘅。咁但係你而家講緊即係計劃1月份會出嘅歌曲，會係邊種類型嘅歌啊？其實會係一隻好 R&B，我哋都幾中意，因為其實都係日本錄嗰12隻歌裏邊一隻比較開心嘅歌嚟嘅，係啦，即係所以 Desmond 都有嚟話，即係呢段時間我哋 hold 一 hold 住先，咁未必可能稍後時間再同大家分享咯，係一個我哋幾 proud of，即係好我哋嘅 style，但係又有少少唔同，係一啲 groovy 分少少嘅嘢嚟嘅，咁幾有趣嘅，幾有趣嘅，即係好似佢又唔係接力於下一位參賽者或者係RHK 嗰種嘅開心嘅分，係另一種嘅有趣嘅分，但係個音樂性咧就我自己覺得好強嘅，係咯，都好想做啲俾大家聽到，係咯，俾大家。OK，係咁嗰個 MV 係咪都已經構思咗㗎啦？呢隻歌啊？嚇，其實拍咗㗎啦，其實拍咗。哦，係啊，但係因為香港我哋呢幾年嘅學習就係通常隻歌同個 visual 畫面都同步派，所以我哋就都係 hold 一 hold 咁樣咯。nice，OK，咁我哋就等你1月份啦，即係一派咗呢首歌，希望到時可以喺演唱會度聽到你哋唱啦，又可以大家一齊唱啦，係咪？好啊！係啊，咁嗱，因為好快脆1月就係你哋喺即係北美嘅巡迴演出啦，咁啊其中一站溫哥華啦，有冇啲咩想喺你哋嚟之前同我哋呢度嘅歌迷講㗎？你嚟啊！好啊！希望即係到時喺個音樂會度見到大家啦，因為其實我哋大家都知道，即係要籌辦一個演出啦，巡迴演出啦，其實每一站都即係每一個地方都係一件好難嘅事啊！即係好難得可以再嚟到咧，希望真係可以見到大家，同大家即係喺一個晚上一齊去分享音樂咯。即係其實係我哋最想嘅事情，即係就可以喺音樂會都係見到大家。好，但係因為我知道咧，溫哥華站同多倫多站都好近一啲時間，咁你哋會唔會即係緊密嘅時間底下都想有某啲地方想去嘅咧？喺溫哥華呢一度都係見下朋友，我諗即係好特別嘅，即係旅遊就應該唔夠時間㗎啦。我諗會即係盡量見下啲朋友咯，係咯。如果抽到時間同佢去邊去沙灘，去沙灘？係因為我同佢去有2次嘅經驗都好開心。係咪叫 English Bay？哦，你想去嗰個 club 啫，個餐廳啫。都得，到時嚟到去啊！去嗰個唔係因為不過到時好凍。嗰個叫 Cactus Club 啊，佢想去。係啊，唔可以咁樣開名。
點解咁中意嗰筆啊？唔係因為點解咁中意嗰度啊？嚇？點解咁中意嗰度啊？因為好舒服㗎，望住個沙灘，咁我記得同佢去過2次，咁又同阿 Gerald 啦，咁大家一齊約出嚟啦，咁喺嗰度係可以坐足一個晏晝嘅，即係大家食下嘢飲下嘢咁就望啲日落，係啊，咁係好爽。不過如果咁凍又唔知係咩回事啦，係啊，係咁，你都係坐喺餐廳裡面啫。係希望啦，希望係咯，嗬，OK。咁又或者可以，我哋又去搜羅下、物色下，睇下有啲咩嘅地方可以俾你睇日落，又唔凍嘅，又好有 feel 嘅，又唔凍嘅，係咪到府上？到府上。哦，歡迎喎！如果你哋嚟，好啊，多謝你。好啊，咁我哋一於計劃下啦，好唔好啊？多謝 Mary，唔好客氣，唔好客氣。咁我哋一於計劃下啦。咁啊，到時欣賞你哋嘅演出，好唔好？1月份。多謝，好啊。OK，咁啊，遲啲見咯喎。期待，好啊。好，期待。OK，多謝晒你哋，多謝晒 Robert，唔該。多謝你。好多謝晒，拜拜。拜拜。